Hello，大家你哋好，我係阿新啊，維維啊。咁咧今日咧就想拍啲乜嘢咧咁，就因為喺呢段期間咧，咁有好多朋友都同我講翻，就話可能有啲咩唔舒服啊咁，咁自己都有學過啲，譬如話中醫醫理啲嘢啦。咁當然啦，首先咁講，我唔係醫生嚟嘅，我唔係中醫嚟嘅，只不過我係對醫理係有啲興趣咁解啫。咁所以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點解我咁講咧？咁我都講咗啦，我都退休啦。咁如果退休個生活嘅話，咁我哋除咗去玩啊、食啊之外咧，更重要就係我哋嘅健康啊。如果你冇一個好好嘅健康，咁點樣去退休一個好嘅生活咧？咁所以今日大家我就問咗我之後，咁不如我試下同大家分享下啦，好唔好？咁好啦。咁至於拍打第一樣嘢，首先講我唔係醫生。如果有病咧，你就要睇醫生嘅咁啊，因為今日只不過係純粹個分享，我自己多年嚟我自己都係有做呢幾個方法，而我又覺得又好似幾好喎，咁所以同大家講下嘅。咁呢一樣嘢係咪叫乜嘢？就叫拍打。咁而拍打咧，咁咧就好簡單，好易學，而同埋咧係冇副作用。咁啊，只不過話如果當你打嗰時，咁啊可能有啲可能會瘀咗啊。或者係好驚啊咁，你係唔使擔心嘅，因為呢個好自然嘅反應啦嚇。咁所以就話有咩副作用咧？痛咯，痛就副作用咯，因為痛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俾人打梗係痛㗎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你要明白點解我哋會痛，就因為我經絡唔係咁好。如果當我哋打得咁上下咧，你發覺佢又唔係好痛喎，即係證明咩？你嘅經絡係暢通而健康，亦係好嘅。咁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咧，不如咁我咁講啦，我講下拍打。簡單講下少少啦嚇，咁拍打分兩種嘅，一種叫文打，一種叫武打。文打意思就係話咧輕輕打，武打就大力啲打。好啦，咁而咧打嗰時咧最好咧，因為我見過人打咧係谷住隻手打㗎，咁谷住隻手打㗎係冇用㗎，你要貼落去打，貼落去，咁咧先打落去咧，你先至係感覺到拍打嗰個效果㗎。咁同埋咧。如果係可以嘅話咧，我係中意咧互打，譬如話兩夫妻啊、朋友啊咁打最好，因為點解咧？打時咧，如果互打嘅話，佢力度啊各方面會更加好。咁我想帶出個話題啦。如果你想你對方好嘅話咧，你應該要打佢，打者愛也啊嘛，咪打多幾下咯，係好啲㗎。呢個效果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同埋咧，當我哋打時咧，正如我所講啦，打到瘀啊咁點啊，我哋唔好搽嘢，即係咩脫打酒啊，各方面咧，我哋唔好打，即係唔好搽咩活絡油啊，完全唔使理佢嘅，由佢自己散。同埋咧，打完之後咧，一定要飲水，因為點解要飲水咧？因為將體內啲毒素咧排翻出去，同時間你排時咧，可能到第二排時咧，你發覺啲臭味要臭啲嘅，就點咧？係排翻啲毒素出嚟，啲大小二便啊，咁所以亦係唔使擔心啦。咁去到呢一度啦，咁我哋要點樣咧？咁拍打有邊啲係唔做得咧？拍打咁譬如話斷骨啦、移位啦，咁呢啲咧就要揾骨科啦，或者揾正骨師正翻你復翻好呢個位，係啦，要咁樣嘅，即係唔好諗住拍打乜嘢都得，唔係嘅嚇。基本上係你好多樣嘢你都可以拍到，但係斷骨啊、移位係唔能夠㗎。好，咁最後啦，咁我想講啲乜嘢咧？就係話拍打點樣去要會做得好咧？其實有心法嘅，就係乜嘢咧？你明白我哋個身體已經幫咗我哋好多年，而我哋對佢唔好，就用傷晒佢哋。咁我所講意思就係話，因為我哋養妻活兒啦，我哋要生活啦，以前係要養仔啊，又要供樓，係咪先？其實唔係我哋唔啱，而只不過話我哋身體係俾我哋咧係用到咩啊？受咗傷啦。咁我哋一定咩？佢老咗，我哋要對翻佢好啲。咁打時最好你自己有個感恩嘅心啊。譬如話我愛你啊，我講對唔住啊。一路打時咧，你講翻呢番説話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唔錯嘅方法，好嘛？咁好啦，去到呢打啦，咁我就示範下俾大家睇下我點打啦嚇。咁基本上咧，我打時咧，我哋身體唔使話打好多地方嘅。咁我簡單地講幾個地方俾大家聽下。第一個啦。咁我通常咧，我哋會打咩咧？我打呢度先嘅，手肘內側。嗱，
因為我唔敢咁大聲啊，因為咧我驚佢收尾爆音啊，咁樣打啦，平嘅。其實咧或者我企埋少少啊，隻手有少少微彎，因為你嘅手都係少少彎彎地噶嘛，係咪微彎？谷嘅打唔到㗎，咁亦係打唔到嘅，啱啱好吸落去先。咦，就係呢個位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呢個就係呢個技巧啦。第一個打地方呢度，打完左手，我哋就打右手。咁樣我要打幾耐咧？初嘅每邊可能打5分鐘，係啦，5分鐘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打完之後，我唔會你一次過打晒成身嘅，可能我今日我打呢度先啦，打呢度先啦。到晏啲或者第二日我打下呢度啦，打呢個腋下咯，腋下都好好㗎，因為好多淋巴位有啲嘢咧，你可以排下毒啊咁樣啦。打下呢度啦，又可以呢度呢邊啦，兩邊都打得嘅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又打下呢啲啦。咁我都咁啊，點解打呢啲咩好處咧？咁而打呢度咧，因為係屬喺心臟嘅位置啊，有心經啊、心包經啊，係呢系列。咁啊，你打下呢度咧，你呼吸啊各方面咧，你都會好啲嘅。腋下咧淋巴位啦，係嘛？咁你打下佢咧，一樣會好啲嘅。咁就我發覺咧，有好多朋友咧去唔到廁所啊。咁去唔到廁所打邊度咧？打個背啊，呢個係手背啊。手背點打咧？呢個係站住啦，打呢度位置，咁樣打啦，係啦。又或者又可以打埋手指得嘅喎。咁呢度咧，因為佢涉及到咩啊？大腸經啊、小腸經啊呢啲咁樣，咁去到咧對去便便咧都有啲幫助嘅，就係咁樣打啦。咁去到腳個位置啦，咁可以打膝頭哥嘅。咁膝頭哥點打咧？咁我哋可以就係打呢個位置啦，兩個手咁樣拍，拍完呢邊，我哋又拍呢邊，同一個道理啦，5分鐘啦，每邊好啦，跟住咧，咁腳後邊拍唔拍得啊？可以嘅，我試下咁樣俾大家睇下，咁樣抽上去。都可以打到呢個膝頭哥後邊嗰個窩位啦，係啦。咁譬如話我哋啲膝頭哥唔好啊，行到咁唔舒服啊，拍後邊，譬如話我哋嘅腰痛啊，呢啲位置咧都好有幫助。咁膝頭哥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多時有好多問題都會有嘅，好多人都會有嘅，因為你重心點太緊要啦。所以呢啲咧，我哋間唔中打下佢咧。當保養又好，一個保護性又好，呢個咧係真係唔少得嘅。剛才手背打得，腳背都可以打嘅，一樣可以打嘅。咁咧呢個涉及到肝經，咁啊肝主筋咧，有啲人咧抽筋啊咁，嗱你打下呢度啊，都好有幫助噶。呢個位置打下呢邊，又係呢邊。兩邊都打下佢，腳背一樣可以打。如果有瘀咗嘅，唔好理佢，唔使驚，正常反應。咁咧，我喺呢度講下點解我哋會瘀啦。我哋要明白，原來瘀咧係我哋咧體內咧，直接啲講，你經絡塞咗啦，唔係咁好啦，咁係表翻出嚟咁解啫。所以你唔使擔心我瘀咗會點啊咁。咁會唔會話我打完今次瘀咗之後，下次打會唔會瘀啊？一樣會瘀。因為佢一層一層咁滲出嚟嘅，所以絕對唔使擔心。當然啦，唔係叫你死過啦，唔通即係打落去揼落去咩？係嘛？只要我哋合理地個力，而呢個力度你係接受到嘅，咁就可以。咁咧，我想再講一個重點。我發覺喺呢一大半年咧，好多朋友咧，我講你男士先啦，一到60歲、60零歲，邊個前線冇事啊？10個9個都有。譬如話小便唔暢順啊、痛啊，或者你要谷住啊咁，好多問題。咁咧，原來有一個方法，我覺得幾唔錯嘅，係點樣打法咧？就唔係打啦，一把刀咁啊。咁咧，我哋兩邊咧，大髀攬你又打嘅，我哋點啊？剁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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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剁佢。咁啊剁佢，咁啊幾時剁咧？譬如話我哋睇電視啦，聽歌啦，咁你唔剁得啦。當然啦，你又唔好走去等巴士喺街巴士站，你等巴士冇嘢做，你剁嚇親人啦，係嘛？你等地鐵咁拉你啊，千祈唔好啊！嗱，咁咧呢啲就係我所講今日咧就講拍打個好處。咁呢一個咧對我哋前列腺係相當之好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就唔好話懶啦。點解咧？有時我哋睇電視唔好坐咁多啊，腰骨都傷啊。或者你就企下，有時企下你會悶噶嘛。睇緊電視或者聽下歌詞，咁你咪係咁樣，然後剁下佢咯。剁幾耐啊？又係5分鐘咯，係啦。咁剁當然啦，技巧你唔係死坐落去啦，你打傷自己啦。合理地而感覺到嗰個痛痛地就夠㗎啦。呢個力度我覺得已經好夠啦。好，而拍打呢度咧，因為講得太多，我驚你會悶啊。其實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嘅。如果有咩唔明嘅、想知嘅，下邊留言啦。咁我盡量我識嘅咧，就會同大家分享，好唔好啊？咁拍打咧，除咗我哋用手板打之外，不過用手板打有個好處，因為呢度有個好重要嘅穴位啊，勞宮穴啊。當你打時咧，佢都有得益㗎，即係對你心臟係好嘅。咁但係有時咧，啲人咧可能驚夜晚啊，或者係驚嘈到家人啊咁，因為佢即係而且佢有聲響啊，啪啪聲㗎嘛。咁點咧？用拍打板啦。咁啊，佢聲咧係有嘅，但係就細好多嘅。你都係咁照打都得㗎。打完呢邊就打呢邊咯。你都可以照打㗎。咁咧，發覺拍打板有個好處。我以前因為我嘅工種問題，咁我以前如果手指節骨咧成日擰咧好痛啊！啲節位啊，咁咧咁節位咁痛咁點咧？以前我係試過去睇醫生啊、鐵打啊，咁好多嘢做好多唔同嘅治療咧，出嚟嘅效果做嗰下咪好咯。咁之後一段時間咧，佢又翻嚟啦。好啦，咁啊近鏡會清楚好多。呢啲節位啦，咁剁下佢啦。好，剁完呢邊又剁呢邊，幾耐咧？因為當其時我嘅手指係好痛嘅，相當之痛嘅。咁我每邊咧係剁成半個鐘頭嘅。你發覺剁得咁上下，咦？我力度好似受到咯喎，咁我真係會打落去嘅，用打落去嘅。我幾乎忘記講添，其實啲拍板啦有細釘同埋有大釘嘅，咁啊睇視乎你自己你忍受嘅程度係幾高啦。咁我打時咧，咦？發覺佢剁得上下佢冇咁痛，咁我就打去嘅啦。打完之後咧，成隻手指咧腫晒㗎，咁我就恭喜你啦。點咧？可能你腫2-3日，咁但係之後你手指咧即刻就可以點啊？鬆翻晒成個膠，你就會好舒服。剛才咧就係講咗呢個拍打啦，現在咧就做乜嘢咧？滿清10大酷刑啊！點酷刑法？就係呢嚿嘢啦。咁呢個係啲乜嘢嚟嘅咧？呢個係我哋嘅拉筋凳啊。咁其實拉筋係一個相當之好嘢啦，大家都知道啦。譬如話以前都咁講啦，拉筋啊長1寸，你條命就長10年啦。咁其實拉筋有好多種嘅，而呢種拉筋咧，亦係我試過係覺得個效果係相當之唔錯，同埋我自己親眼見咧。譬如話我有啲朋友係有糖尿病啊咁，拉完之後佢嘅糖尿咧，的而且確一個好好嘅進展咧，平均晒藥都係減嘅。咁當然啦，都係好氹氣講呢句啦。有病要睇醫生，或者想係做啲乜嘢要請教翻專業人士啦。好啦，其次就第二咧就係我亦係我自己係遇過幾個男士啦，即係上年紀嗰啲啦，就前列腺有事嘅。咁前列腺好痛啊嘛，即係小便又唔係咁暢順啊，啲谷住又好痛啊。係好痛嘅，咁次我有一個 uncle 咧，嗰時痛到好陰功，成日都要食好多唔同嘅止痛藥。佢拉幾日之後同我講，佢嘅痛楚係減咗一半嘅。我聽到係好開心。咁所以咧，拉筋係你有好啲嘢係令到你係意想不到嘅。當然啦，你一定有乜嘢咧？恆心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就講轉頭拉筋，初要拉幾耐咧？唔使拉好耐嘅，拉1分鐘試下先啦。因為佢個方法一定我會示範俾你睇嘅。拉1分鐘。目標係15分鐘，甚至乎最好我理想就係20分鐘。當然越長越好啦。咁啊視乎翻睇你自己你嘅能耐去到幾多啦，好嘛？或者咁而家我現在咧去試下，即
即係示範一次俾你睇下，我點係拉法。咁其實拉筋咧，咁我一條呢個帶咧就箍我隻腳嘅。而呢一個咧係乜嘢嚟嘅咧？呢個就係個沙袋，沙袋係紮喺呢一度嘅。我呢邊啊，係啦，紮喺呢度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要咁樣拉，而將呢啲力咧係自動咁慢慢俾你放翻落去，而呢隻腳咧拉翻上嚟。好啦，我示範你睇啊。咁初咧，可能你需要揾人幫手啦，因為我拉咗成10幾年，所以我自己就好自如嘅。好啦，就箍緊佢，箍喺膝頭哥下少少，而瞓低就係咁樣啦，就係咁簡單，做完噶啦。好，咁當然仲有少少巧妙啦，就係點樣咧？呢個腳唔可以外彎，最好係拉翻直。咁你點覺得自己係直咧？就係個腳趾公對住自己嘅鼻尖啊，就係咁樣，就係咁簡單。呢個時間你可以點咧？聽歌咯嚇，或者個頭輕輕打側少少，睇下電視，咁就過去啦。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拉完呢隻腳就換腳，就拉另外一隻腳。嗱，起身嗰下咧，咁就有啲嘢要講一講嘅，就因為話呢一張凳本身個闊度唔係好多啊。最好有一個朋友或者係你個伴侶啊、夫妻啊，幫手扶一扶。如果唔係跌親就唔係咁好啦，係咪？咁啊就扶扶，咁你就會好啲嘅。或者你起身嗰下咧，輕輕扶扶呢條腰上。如果唔係咧，真係驚個力度唔夠，會整傷自己啊。咁嚟初咧，呢個沙我就唔買沙袋嘅，因為沙袋發覺好容易流沙。咁我放呢啲係一條鐵咁樣嘅，啊我唔知俾唔俾佢睇到，因為佢黐得好緊，一條鐵咁嘅，我都係淘寶買嘅啫，唔貴嘅，唔貴嘅，因為呢個好處係乜嘢咧？如果當你哇，我掹唔到出嚟添，咁我當你呢一個咧，如果係哇我好似好重喎，你可以減一條條嘅嚇，冇先一條條嘅，唔夠重你可以加，就係咁樣啦，好伸縮性嘅。嗱，就係咁樣啦。咁而今日咧，呢個拉筋，我就因為我都唔想講得太多，會好悶，我驚條片太長嚇。咁啊，希望令呢條片大家喜歡啦。啊，其次嚟講係喎，好多朋友都成日問我點解你唔會同人講咩點讚啊、訂閱啊，或者係 share 出去咁啊？咁我都喺度講聲啦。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，就俾個讚啦。其次就俾個訂閱啦。即係鐘仔呢邊係呢邊啊，好似呢邊啊，呢是但啦嚇。總之係訂閱啦。咁啊，其次就係如果喜歡嘅可以分享俾朋友啦，好嘛？咁我喺度都祝大家嚟緊日子都係健康嘅。好啦，咁我今日都係講到呢度啦。OK，拜拜。